依家嚟睇懸崖，都真係幾大風，不過但好靚。依家要由呢度慢慢行落去嗰個黑沙坑嗰度咯。啱啱咧係捉住條繩行，因為咧雪地咧好跣啊。我哋嚟到睇呢個瀑布同埋呢座山，好凍啊呢度。我哋依家喺好大風，喺維克上面就係嗰個好出名嘅紅色教堂仔啦。嚟餵下馬，好 Q 啊！嘿嘿嘿嘿，俾一粒佢先。我哋嚟到間 kitchen， 周圍咧都係一啲少少貴嘅餐廳啦。呢度有一間，呢度咧就應該入唔到噶啦。呢度咧望落已經覺得好高級，入面咧就係啲快餐類嘅嘢啦，不過都成200幾蚊港紙咁樣嘅。周圍都出緊煙咧。
嚟食個炸魚薯條，再加個沙律。喺門口入嚟之後呢，有啲人就應該喺度買飛啦。跟住嗰邊呢，出邊就係南湖啦。換完衫呢，沖個涼呢，就喺呢度落去啦。真係好熱咯呢水。Let me be a hypocrite.